啊，大家看到前面啊，那叫做国华精舍已经到了小弟啊，现在带大家入去参观啊。这里是和平街市一个巷仔里面啊，请大家跟入来参观啊。喺度国华精舍啦，好，请大家入嚟睇下啦。师傅，呢度诶几多年历史？好耐啊！几耐咧？17、18年，八十年，系咪1970几年开始咧？74年，我唔记得。有冇90年啊？都有啦，嗬。哇，90年好耐啦！哇，好靓啊，直头。呢兩位是咩咧？呢兩位咁靚，咩神咧？兩位啊，天神係咪？好似好靚啊！第一位天神，四天王。哦，呢邊都係哦，四邊兩邊，北方、南方，哦，係喎，東方、西方，哦，天王兩位神，哦，好靚，哇，超過幾十年。哦，樓上仲有添嘛？哦，我可唔可以上去？大家跟小弟上樓上啊！呢度上面好大，哇，好大好靚啊！哇，有阿彌陀佛幾大，哇，18羅漢都有。
福建，哇 ，OK， 好靓。嗱，呢位系地藏王菩萨啦，好靓。美國，啊，好靚啊！哇，落俾你睇下，知道呢度有咁靚咁樣。啊，呢個阿彌陀佛啦，哇，幾靚！啊，對面十八羅漢啊，大家靚唔靚？哇，呢間廟犀利！中先呢個中西利啊，有個對聯呢度見到啊，南無大悲觀世音菩薩啦，啊，一切為心中，哦，呢度啊南無大願地藏王菩薩啦，犀唔犀利？風前雨順啦。中聲犀利，係多謝師傅啊！好嘢好嘢，呢位師傅幾好人，係俾個六呢位師傅，多謝你。啊、就係咁啦，裏邊好靚啊！裏邊啊，幾多有佛陀瞓緊覺啦，犀利啊！好靚啊，起緊嘢，好多年歷史聽講，都有90-100年歷史㗎啦，唔係講笑。翻少香油俾間廟啦，係咪先？
大家嚟到咧天灣小鄉遊啦，有多俾多，有少俾少，咁啊小弟又有少少心意啦嗱，啊咁啊擺落鄉遊錢咧，個個都可以嚟嚇參觀咁啊，幫啊一個抌落去咁得啦，就係咁啦，唉，小心意啫。間廟咧啊，大家體驗啦，係咪？啊，咁而家小弟俾大家睇農場，咩叫農場不及狗竇咧？中國話，中國有一句話叫農場不及狗竇啊。嗱，依個真係農場啊，大家嗱見到張台農場，農椅農凳一套噶。嗱，張農場係咪好靚先？哇！小弟錄俾大家睇下，俾大家大開眼界，真係農場噶，使唔使嚟？哦，差唔多似皇帝瞓嗰個農場咁啊，使唔使？靚唔靚？啊！咁啊，農場啊講完啦，咁啊間廟啊小弟都錄咗俾大家，咁啊跟住咧就希望大家俾少少，大家俾小弟個機會同大家分享科學啦，同埋靈界啦，啊靈呢世上咧真有靈界，大家科學係已經證明咗啦嚇，啊嗰陣時2600多年嗰陣時咧啊。佛陀咧已經見到，知道個地球係圓噶，啊！啲水裏邊咧，一杯水咧入邊有啲微生物噶嚇，話好多人唔信啊，以為講大話噶嚇。原來到今時今日，咧，科學咧有部機照落個杯水咧，真係見到個杯水裏邊有生物識喐噶嚇。啊，所以咧，佛陀好犀利啊！大家知唔知道佛陀系边位啊？佛陀就阿弥陀佛啦，即系释迦牟尼佛啦。佢坐喺棵树嗰度咧，就成佛啦。点成佛法咧？佢觉悟啊，领悟到啊，啊好多人睇唔到，佢睇到啊，明唔明白？好多人话：，呢世上有冇鬼噶？我都唔系好信。好多人咁讲，你见唔到唔代表冇，系有噶嘛？系咪先？哦，啲鬼咧，一般咧俾你见咧。就是報仇啦，嚟報仇俾你見到啦，保佑你咧，係咪？同埋佢嚟幫你啊？點解嚟想揾你幫忙咧？就叫你啊燒衣紙啊，啊回向俾佢啊，俾佢福報啊，俾佢投胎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一般嗰啲人咧死咗咧，佢冇福報咧投唔到胎噶。嗰啲人唔知道哦，啊個人依頭死即可以投胎，冇咁易噶。睇你夠唔夠福報，如果你福報唔好嘅，冇得投胎嘅，明白？所以咧，好多人燒衣紙俾親人咧，佢唔識燒啊嘛。一般你燒衣紙一定要請土地公公啊，你念啲咒語，土地公公要會幫你守字。咁你燒衣紙啊，你啲親戚朋友啊、家人啊都可以收到啊嘛，係咪？唔係咧，有啲流浪漢，即係嗰啲大家明唔明咩叫流浪漢啊？哦，嗰啲人都有流浪漢啦，何況啲鬼嚇？哦，佢周圍都有走嚟搶啦，佢惡噶嘛，惡過你屋企人噶，係啊，搶啊打咁噶，係啊，因為佢哋都投胎唔到噶，有好多啲非命俾死咧，投胎唔到啊，30年、50年、100年未必投胎到嘅，所以嚟搶啦。所以大家咧燒衣紙咧，一定要請土地公公守住嚇，唔係啊。就你燒幾多都自己人收唔到嘅，好慘嘅嚇。所以咧啊，小弟同大家分享唔係教大家咩嘢嚇。人咧好奇怪啊，往往咧中意做壞事嘅嚇。咁啊點講咧？佢唔叫你還喎，最尾還啊捉你還邊度啊？啊到時你瞓喺張牀啊死唔去。跌打咁啊，張牀攤下咁，跟住咧啊，人哋會車你入醫院，俾你瞓張牀裏邊啊，跟住咧你喐唔到啦，屙屎屙尿喺張牀，跟住咧有人咧幫你換屎片，跟住咧又打你，又折磨你啊，有啲人啊有差唔多5年、10年都有啊，死唔去喺張牀，係啊，好多人咧死唔去咧就瞓喺張牀，點下啊！10年啊，或者5、6年啦，屙屎屙尿啊，俾你折磨，嗰啲先慘啊，先叫你慢慢還啊。再唔係咧，你點還法啊？再唔係喺你仔女身上啊還啊，養到佢冇夠依大，跟住啲仔女就死啦
再唔係咧就依個死嗰個死，嗰種痛苦好犀利。好多時現代人咧唔明白嘅，係啊唔信啊，依世就真係有啊嚇。如果冇啊，就唔會話咁多人講鬼啦。大家想知道有唔有簡單咧？你去啲海灘咧，因為海灘咧好多人偷渡死咧，大家去海灘啊。咁你又尼馬經咧普通咁咧好，到時你會感應到佢哋嚟聽，到時陰風陣陣，搞到你起雞皮，係啊，你知道唔呃到人嘅 ，OK？ 你見唔見到係你嘅，明唔明啊？你可以試一下㗎，想見鬼好簡單，先係教大家一招你咁做法，喺海度，我包你見到，不但你哋小心啲到時咧係冇拉你落水就慘啦，我喺世上真係有嘅，不但好多現代人真係唔。即系唔信又冇理到啦，中意做坏事啊，望左望右，见到冇人啦，冇差佬啦，咁开始打劫抢嘢，就咪虾人哋。唉，你话死唔死中做坏事？唔系话冇人冇差佬你可以做坏事噶，系咁唔得噶，大佬，你要还两次啊，坐监一次，落到去又要还，你咪死蠢啦！冇谂住望左望右冇人啦，有时神山神。火神、天神去望住你、及住你，又土地公公睇住你，你做坏事，梗系有人见到你啊！大佬，你冇咁聪明啊，系嘛？现代人咧一般系咁啊，因为冇即系叫咩冇知识啊，即系一句讲晒，即系唔了解啊。如果你真系了解世上有recycle 轮回啊，就你知道系啊。所以小弟都唔知点同大家分享，即系尽我所能啦。呢个宇宙好大嘅，明唔明啊？好大好大，有大千世界啊！嗰位叔叔讲小弟听，佢话呢世界系有大千世界嘅啊。仲有一个佛咧，佢好慈心嘅。呢位叔叔帮我讲，佢话地狱不通，绝不成佛啊！佢个大言几犀利。咁嘅情形，呢个现代人咁多人做坏事。个地狱点会空呢？系嘛？做咁多坏事，个地狱点空啊？系咁啲坏人系咁落去，根本唔会空。所以嗰位佛咧唔会成佛嘅，点成佛呢？所以嗰位叔叔帮我讲，佢话小弟啊，呢世界系咁噶啦，现代人唔会听嘅只可以吃喝玩乐系咁多赌去玩吃喝玩乐。是最叻，其他佢哋听唔入耳嘅，到时玩嗰时啊，冇喊，系啊，所以位叔叔帮我讲咧，小弟都觉得都几啱嘅位叔叔。依我哋做人唔需要话好十全十美，你最紧要第一，最紧要冇害人，最紧要冇害人，冇杀人，冇害人，够噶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做翻你本分系咁多，明唔明啊？咁你个福报啦 ，OK 啦。如果有时间可以帮下人做下慈善，如果你冇时间都 OK 嘅，明白吗？唔需要话一定要做，哇依样嗰样又俾钱嚟拜神啊，又俾钱做嘢，你俾钱人哋系冇用嘅。嗰位叔叔讲，小弟访问嗰位叔叔咧话，俾钱嚟做嘢系冇福报嘅，你要亲力亲为先有福报嘅。小弟讲完啦，如果喜欢啊，俾小弟个 like 吓。主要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唔系教大家吓，咁希望个个都好啦吓。小弟已经录完啦，开始落翻楼梯啦，呢个楼梯系咁啦。啲师傅几好人嘅，俾我上嚟录，几好人。原来唔入嚟呢度，唔知道金庙咁正，咁多嘢睇，唔错。呢个楼梯落去。几大间啊，古老噶啦吓，好啦，要行翻出去先啦。呢条路头先入嚟，而家小弟行翻出去，就咁啦。里边就系咁啊，一条巷咁，跟住呢度就系咁啦。小弟已经录完啦吓，呢个精舍，咁系时就帮大家讲声再见啦，拜拜啦，大家。